唔想攞自拍棍啊，冇力啦，冇力攞啊。不過真係想影下，好靚。有冇見過冇人嘅大東山？你睇下，周圍都冇人嘅，呢日真係好好。唔知點解會冇人呢？其一因為平日啦，其二我係晏啲嘅，而家應該5點到咯，我諗超開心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Mary 啊！大東山大家都認得啦，呢一個呢係我好想嚟嘅地方噶啦。不過以前呢，自己個背囊都比較重，又冇咁輕裝，我又擔心自己行唔到上去，於是呢就拖到今時今日呢先至上去。哇！呢度呢真係好靚，咁啱我去呢日呢係完全一個人都冇咗嗰種好多人嘅感覺，因為之前上嚟大東山都係睇芒草啊咁樣，所以行得好開心。個天呢對我真係好好啊！先我第一次上嚟露營啦，就俾一個咁靚嘅日落俾我，等我可以完全記掛住。我而家心心念成日都好想上去。咁寧靜嘅環境呢，先係大自然應該有嘅感覺。冇人嘅跳板石啊！你記唔記得大家喺呢個芒草季節嘅時候呢，要不停咁排隊啊，跟住又成為咗一個好出名嘅景點之後呢，我從來都未見過咁少人，而家就真係可以寧靜享受。挑選咗一個適合嘅位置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起營。其實上嚟呢個位之前呢，我哋都行晒附近遊嘅位置啦，咁又望下個風向啊，又望下個風景啊咁。最尾我哋揀咗一個比較遠嘅位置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位望嘅風景靚啲。咁同埋呢，你知唔知大東山出名係乜嘢？其實上面出名係有老鼠啊！我呢真係好驚啊！我好驚我瞓緊覺嘅時候呢，有隻老鼠捐入我營度。其實呢啲事呢，我都唔係未聽過噶啦。我之前有啲露營嘅朋友呢，真係身歷其境啊！有老鼠咬穿咗個帳幕，跟住捐入去同佢瞓。所以呢，我都點解拖咗咁耐都冇上嚟就係咁解，真係好驚啊！另外第三個原因，點解我咁遲先上嚟呢？就係冇水。其實呢個位又要行到咁高，又要冇水呢，其實都係一個負擔嚟。咁但係經歷咗一啲成長啦，即係喺呢2年露營嘅日子入面，都識得計算自己用水嗰個量啊。咁所以今次就可以好精準咁樣預計到自己煮幾多嘢食啊，用嚟洗面刷牙嘅水有幾多，咁又唔使咁大負擔呢，咁就可以真係上到嚟。咁我好開心咯，我都有朋友仔陪我上嚟嘅，佢係一個好中意影相嘅人。咁啊，所以我哋揀一個靚嘅位置 set up 咗之後呢，跟住我哋都係食嘢，跟住就不停影相啊，成晚都。講起用水呢，其實最簡單就係食得簡單啲啦。咁其實嗰晚我都係食呢個脫水飯加罐頭，同埋食下啲薯片啊、零食啊咁，所以都真係用得少水嘅。我同我朋友都係食呢類型嘅嘢，咁因為要趕住時間去影相啊！你知唔知夜晚呢係如果啲霧一起咗呢，喺大東山真係冇辦法影到相。今次有呢啲靚相呢，都係因為有靚天氣，同埋第4個我點解咁遲上嚟嘅原因呢，就係要啱風啊！如果喺大東山太大風啦，即係4、5級風嘅時候呢，其實上嚟就影唔到相噶啦。今次影到啲靚相係因為有2級風啦，個天又清啦，好彩俾我哋仲影到啲星星，所以今次真係好滿足、好開心、好感恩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大東山嘅夜晚呢，真係好大風。不過好彩，因為2級風，所以我哋好溫柔咁過咗一晚。好感恩呢，呢個風令到我哋瞓得好舒服。咁我哋就起身啦，跟住就慢慢欣賞呢個晨輝初現嘅早上。最中意呢，就係聽到呢啲雀仔聲嘅朝頭早。
我哋日頭望下先知啦，原來我哋琴晚包場，成個大東山都冇人噶。喺等緊太陽出嚟嘅時候呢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啲感動，因為第一個感覺呢，我都好想摸下自己嘅頭，多謝下自己。記得初初呢，連自立型啊、非自立型啊都分唔清楚嘅時候，究竟乜嘢係地蓆啊？究竟呢個地蓆係放喺入面定放喺出面，定係放喺床墊下低啊？究竟床墊係用蛋蓆好啊，定用吹氣好？究竟第一個背囊應該買幾大？完全都搞唔清楚。身邊呢，一個玩露營嘅人嘅朋友都冇啊，究竟應該點入手呢？咁梗係上 YouTube 學啦。咁所以而家拍片啦，有啲心態，少少心態都係為咗回饋大家。因為我當初都係咁樣學噶嘛，所以而家有時間咪拍下片咯。所以我都好多謝自己，由一開始到而家經歷咗咁多失敗啊，都冇放棄到，我先可以欣賞到呢個咁靚嘅風景。其實呢，邊有人一生出嚟就會識㗎？幾年前開始露營啦，我都試過帶漏嘢啦，我又試過帶漏營釘啦，咁我又試過喺個帳篷入邊凍到發癲啊，凍到打冷震啊，面青口唇白，仲試過好認真考慮使唔使即刻落山執包袱，跟住截的士返屋企。呢啲咁狼狽嘅黑歷史呢，其實我都係默默咁幫緊自己，儲緊經驗值。所以今次上大東山呢，其實我一早都預咗辛苦噶啦。不過我咪同自己講，慢慢行咯。只要你望住個目標慢慢行呢，其實終有一日會到嘅。行山露營咁耐呢，我就最中意呢種森林鳥語嘅感覺，摸下啲草草啊，望下風景啊，聽下風聲啊，咁呢一刻呢，你係唔需要知道自己係咩進度啊，去到邊度，其實只需要活在當下，咁就係最足夠噶啦。行山同露營呢，都係冇捷徑嘅，好似人生咁，總之就一步一步行啦。其實冇人會逼你行噶，都係你自己自發嘅努力。去到你想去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，我就會用力啲咁咯。而你又會發現，到達嘅時候，大自然呢會喺最適合嘅時候，用最靚嘅風景去獎勵你嘅。總之一句講晒啦，唔好一開始就覺得自己唔得，只需要呢，自發性行第一步，慢慢行落，沿途嘅風景都係屬於你嘅，呢啲都係過程啊嘛，係咪？我好多謝呢當年嘅自己，嗰個好驚、好狼狽又幾乎凍死嘅自己，就算面青口唇白都好啦，我都冇真係截的士落山嗰個自己。所以呢，我繼續會努力噶啦，得閒我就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啦。頭先嘅片段呢，都係我朋友用航拍影，好多謝佢咧陪我嚟呢度玩。呢個好靚嘅風景呢，我會記住噶啦。下次有機會我都會再上嚟一次。不過呢，講多少少資訊俾大家，真係有老鼠。因為我哋啲垃圾呢，其實前一晚已經係包住，跟住掉咗喺一啲比較高嘅地方。第二朝嗰個垃圾膠袋都係俾人扯爛，唔係啲老鼠扯爛咗。所以大家都係小心啲啦。咁嗰朝其實都好匆忙㗎，因為睇咗個風景之後，好快脆就嘆住呢個風景，食住呢個風景，去飲杯靚嘅咖啡之後呢，我哋就慢慢執嘢落山。因為其實都幾熱㗎，咁所以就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呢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啦。咁如果你哋想留 comment 嘅，都同我分享下，一齊同我傾下偈啦。咁去到呢度啦，我哋有咩下次再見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